為咁樣太普通啦。咁最後就唔係最後，其實好耐啊呢個。咁咧就買咗呢個餅卡啦。唉，終於買到啦，勁開心的說。好，咁而家咧就收好前面嘅嘢先啦。咁可能會分兩 part，可能。好啦，咁個封面就係咁樣樣啦。好啦，可以種到糖柑花園。好，咁其實本身係諗住同我個 friend 分㗎咯，不過就爆，即係我同我個 friend 分，即係每人爆半盒咯。不過就想自己爆一盒啦。哇，好靚啊，超正！咁佢今次嘅包裝就有兩隻款啦。咁我哋就入開呢一行先啦，不如。咁我包落地下。好啦，咁一包一包嚟啦，咁就準備紙巾擺餅。好，包一包。我今日喺 B 站咧見人 po 呢一個咧，第一包識嘅種花園糖柑，即係我舉咗中指咯。啊 Ruby 啊！今日係咪 Ruby 運咧？好，我驚有餅碎，個紙巾攞嚟抹嘅。係啦，咁之後到第二包，應該就兩隻款啦，個包裝就呢兩隻款啦。咁希望可以一條片過晒佢啦。我要種花園糖柑啊！善子係咪夜雨？好，暫時係一連身嘅雲。咁花園出嚟啦，花園你出嚟啦，好唔好？我等咗你好耐啊，花園。糖柑點解唔係花園？點解唔係花園？算啦，我份人冇咁好運咯。我啲運氣已經嘥晒喺個 Ruby 嗰張，Ruby 嗰個毛巾度。哎呀 ，shit！ 唉，之後就呢個靚喎，全圓，超級靚咯呢個。唉，啲餅咧，其實諗住咧，當 lunch 食咯，慳 lunch 錢飯錢啦。之後去掃兜邊就係咁。啲餅其實好有用。Marie 啊，我要種花園啊！大佬啊，你出嚟啦，好唔好啊？唉，花園啊！俾我拎晒成沓出嚟，好煩，成日要踎低拎。我而家嘅心情十分之期待。咁就呢個 music 卡嚟㗎啦，咁就一單嗰個軍徽，啲張真係好靚喎，呢張超級靚。其實我等佢出餅卡等咗好耐啦，即係等到頸都長埋。傻！唉，BB 終於出嚟啦！我要燙金喎，但係我頭先蝦咗，唔好意思。Daya，點解淨係得啲糖金㗎？唔可以咁㗎喎。Ruby 有冇？你唔俾花園我都俾 Ruby 我。啊，千哥啊，三推。唉，都好啦，三推。係咪先？都你仲未推係咪？啊，好驚啊！蝦果男啊，唔好咁對我啦，得翻一番一款都冇。咁快開晒嘅，點解會？2、3 Ruby 啊！我而家仲未種到花園嘅一個咯。堆餅好高。唉，點算啊？唔可以咁噶，大佬。喂，唔可以一張花園，唔係一張花園糖柑都冇。乜又係呢個㗎？唉，真心嬲！我已經感覺到人生最灰心嘅時候。唉，真係傷心到包裝都唔識開。花園啊，你出嚟啦，好唔好啊？
我又得翻4包咋，即係你唔好咁玩我啦，大佬，你真係你咪玩嘢啊！花園啊，果籃啊，冇乜，真係冇乜希望啦。唉，一盒邊會咁多張糖金先係咪？係咪？果籃我唔中意咯，點算？我唔想要果籃，點算咧？果籃同呢個都唔中意咯，我好想有3推先哥嚟揾我。算完，唉，算啦，冇機會咯，冇機會咯，好絕望啦！而家我竟然嘥咗咁多錢都中唔到，係咪？你至少都俾張唔燙金嘅啲隻款我啦，好唔好？即係你咁樣一張都冇，你唔掂啦！終於出嚟啦，唔係燙金咯，係咯，就唔係燙金咯。唉，真係唔好咁啦。Ruby 燙金，冇啦，佢唔會重複噶嘛。好啦，最後一個2、3切卡。好啦，咁今日咧，其實都算好噶啦。雖然冇燙金，但係2隻款齊晒啦，都叫 OK 啦。咁 Ruby 到 Ruby 校服咧，冇 Ruby 校服。咁同埋 Ruby 校服同埋一單都有啦，Chica 都睇咗啦，咁1、2、3推都有晒啦，咁其實都算唔錯啦。1、2、3推嘅2隻款都齊晒，但唔知點解會重複咯。好啦，咁而家就介紹一次先嘅，係啦，咁咧首先就係 Chica 啦，老婆啦，我已經升咗做老婆啦，話說。咁燙金就果籃啦，Marley。呢個 Ruby 大家自己睇啦，燙金呢個大家自己睇。咁今次就冇中到，係咯，冇係啦。咁今次就咁啦，冇中到 U 咯，唔係讀 U 係咪咁？係啦，唔知我陣間會 check 下點讀噶啦。係啦。咁咧，今次就係咁多啦，咁希望大家會鍾意呢條片啦，拜拜。